啊，唔好搞字啊，同我影張相啊。哦，得唔得啊？出邊啊！你同我簽名，唔該晒。好，多謝你見你啊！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！哎呀，哎呀，小心啊，小心啊，等我先慢慢慢慢。喺路啊，你都係你話嘅，我就係啊係啊，拜拜。好嘅，拜拜。等我嚟。我走人啦。係我而家哇！好大影都影啦。係啊係啊，你等我。你水氹啊！你繼續唔該晒，唔該晒，唔好意思。係啊。我走啦。你話咧？唔該。影咗先啊！嗰邊影緊大合照先啊 ！Hello， 小花 ，hello。小姐幫我揸住。係啊，你幫我揸啦，你幫我揸啦。嗱，我唔得㗎啦，你揸。得，你過。後邊嗰個姐姐做乜又匿埋啊？我叫你出嚟嘅喎，你又好啦喎，大家。係機靈姐嘅。嚟啦！我哋腳震。包王啊！影就呢度咯。趕時間啦，拜拜。嗱，我前面大家望住，你側邊，各位朋友望前面，唔該。你個熱嘅，你數啊，唔係佢。OK，打1、2、3 ，OK，唔該晒，搞掂。唔該晒。雙車嚟到，唔係西角，係你影相有，接佢啦！排隊影相，排隊影相。阿姨擔當排隊啦！如果唔聽話，排啦，都係咁排先。邊個啊？係啊，大家跑隊啊！走啦！喂，我唔嬲，我食你唔抵啫。都唔係講啊！冇事。冷靜。抽咗幾次啦？你清楚啲啦。我排隊。
你中意啦，OK， 好啦，再見啦。唔係，好 OK， 係啊，排隊影相。下個月見啦嚇。大家都誒你影我，陣間我有埋隊，你都影咗你啦。不過唔好影咁近得㗎。唔好叫。影住佢得㗎，係咁影住佢得。我就對住佢啊，我就對住佢啊。我都唔知點叫細個影。喂，夠鐘啦，快啲！好聲，咁多人排啊嘛，條姐。走未啊？你走我走啦。我哋大聲啲嗌啦。你影我。我幫你揸住啲嘢聽到。佢幫我揸嘢啦，影完之後話呢個登記尾咪得啦，你咪可以咯。啊，標波你影咪得咯，佢屋企靚㗎。係啊嘛，我覺得我諗係啊。係咯，頭先見到佢㗎啦已經。佢有冇嚟啊？又唔多個喎，冇仲冇係咪啊？係咯，好多冇嚟啊，今日嚟咗好多啊。我哋走啦。好啦，拜拜。5號6號見啦嚇。你走啦，拜拜。走啦，好多啲啊。好 OK，拜拜。我哋影啲仔相。拜拜啦。快啲影埋先。日日影，自己又唔係靚。咩唔靚？你好靚，好。呢兩個就靚，唔靚㗎。我成日同阿喵話，哇！佢哋嗰日奶茶條幾靚嘅，有一個又手有粉紅色衫，又成幾靚㗎。我話有手個袋又粉紅色，我話佢兩個。佢咋？好唔會㗎？記得邊個？總之你兩個成日認唔到你兩個。係啊，真係撈亂㗎，因為你高度啦。差唔多嘛，差唔多嘛。高度又差唔多，外形又差唔多。好似一隻孖公仔咁。係啊，即係我一開就認到，第一合埋我知佢。我成日見到佢㗎啦，喺茶館都認唔到佢㗎啦。我成日喺茶館都見到佢哋嘅，但係都認唔到啊。咪即係話有叫佢唔好擺上去啦。你又去咯。見面快，你同你一齊啊！你可唔可以唔放晒㗎？即係唔影晒唔得，一定係咁多就咁多。係啊，我唔識減啊。哦，你唔可以減咗佢咩？我話夠啦。影埋啊，影完先啦。影咗。唔係啊，即係同佢影啊。同佢影點樣同佢影？你唔好幫我。唔係同Ellen 一齊嗰陣時。哦。遮住咗隻眼啊，放少少。佢係啦。係啦，哇！當堂靚晒，發光喎。我先喎。留個紀念啊！好，好睇出嚟啊！你
你知辛苦我就你睇下師傅望住你笑。佢咁靚仔，我點解？好呢邊。